位同學大家好，咁今日咧我哋就嚟講下背書到底點樣背，我哋先會有效率。咁首先背書之前就一定要先了解好個課文到底係講緊啲乜嘢，你先會更加好去背。咁就例如其實我哋之前地理係要背板塊嗰一課嘅課文啦。首先你要去了解清楚點解板塊沿板塊邊界移動嗰陣時岩石會受壓，然後你就逐句逐句去了解清楚到底背後嘅意思係乜嘢。咁其實你大致上就已經背到80%。咁其實有好多同學會用寫嘅方式去背書啦，其實咧就會好攰嘅。我呢邊個人咧會比較建議就係，其實你讀多幾次就識噶啦。咁其實首先寫係好嘥時間噶啦，然後咧就係如果你寫得太耐，其實你會攰嘅。但相比下，其實你讀嗰陣時，你會俾自己聽到你自己讀緊啲乜嘢。之後好啦，你差唔多背到80%至90%，你就開始攞張紙出嚟默寫一次。咁其實大致上你就已經背到噶啦。咁以上都係個人嘅建議啦。咁其實同學都要用翻自己嘅方式去背書嘅。咁當然自己嘅方法會有更好啦。咁以上都係個人嘅意見。